有位觀眾又問咧，師兄關注咗你之後咧，發覺你上咗好多節目喎，唔通係想入娛樂圈？作為道士嘅你，會唔會影響你修道啊？咁啊，簡單同大家介紹下啦，因為可能好多人咧就後期先關注我嘅。對我嘅一啲經歷咧唔係咁熟悉，一開始咧其實我自己咧都係先學啲術數啦，譬如話八字啊、風水啊、面相先嘅。大部分人接觸呢個行業咧都係因為玄學，想去了解一啲叫做超自然嘅能力啊，或者係想睇下自己嘅命運啊開始嘅。我都唔係例外嘅，我都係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發現咗咧，越係去學習深入呢個術數嘅時候咧，有好多嘢係睇唔到嘅，即係話我哋肉眼睇唔到嘅，科學解釋唔到嘅嘢，佢係咪唔存在呢？佢唔代表咗唔存在。後尾有啲人用咗高靈啊，用咗神仙啊，用咗第四維度啊，去分析呢樣嘢。後尾我諗下，呢啲咪就係道咯。咁咪慢慢咧，我就入咗道啦。我自己咧，本嚟都去研究好多嘅哲學啊，包括馬克思主義啊，包括中國嘅儒釋道嘅一啲哲學啊。後尾發現喺呢一度咧，更加好咁樣去揾到一啲叫做術數解釋唔到嘅一啲答案。最後我發現咗所有嘅道又好、術又好、氣又好，其實都係希望指引我哋行翻一條叫做安心立命嘅道路咯。因為依家係入咗九支離火運啊嘛，喺呢個互聯網啊、新興嘅科技啊，而且文化咁活躍嘅時期咧，我哋唔應該話仲好似以前咁樣，師傅慢慢收到徒弟，再慢慢一個一個咁樣去橫。我覺得咁樣去行呢條路咧係慢嘅。咁如果既然而家我哋喺呢個世代裏邊，我哋係咪可以同呢個世代裏邊嘅一啲叫做宣傳方法啊，或者係傳播嘅方式相結合呢？我哋講修道咧，並唔係喺深山裏邊修，而係喺紅塵裏邊修。大嘅道應該係世間法嚟嘅，所以我希望通過各種嘅方式嘅融合啊，令到我哋呢個道業啊，可以真真正正俾大家見到。道並唔係迷信，而係一個好好嘅中華嘅文化。其實除咗我哋努力去爭取嘅外邊嘅所有嘅成就之外，我哋內在需要啲乜嘢去支撐我哋呢？我覺得通過咗咁多嘅節目啦，亦都慢慢開始影響緊周遭嘅朋友啊，同埋呢個社會上面嘅大家對道嘅一個睇法咯。所以我覺得我未來亦都會繼續去同各個新興嘅媒體去合作，因為道不遠人呢個先係真真正正我哋要去做嘅事情嚟嘅。